好耐未出嚟放飛機啦，今日嚟就出嚟放飛機。咁依家首先嘅問題呢，就係真係太耐冇出嚟飛啦。個槳嘅螺絲呢，就唔記得帶工具，搞到依家擰唔緊。就依家要諗辦法，睇下可以點樣可以擰緊佢啦。最終都係冇計嘅，都係要拆咗佢，跟住裝翻上嚟。咁今日就飛晒飛機，唔飛大飛機啦。但係雖然呢個好空曠，咁但係冇計啦。依家係5月1號之後都可以起飛嘅，喺冇更新嘅情況下。咁但係因為啲更新規矩越嚟越嚴啊，所以就盡量唔好觸碰紅線咯，就係咁樣啦。但係最大嘅問題呢，我哋唔知條紅線喺邊度，條紅線邊定我哋又唔知。同埋最主要嘅係申報嘅時候呢，太麻煩啦。因為我前2日申報嘅話，因為佢依家 UOM 嗰度申報縮短咗好多嘢啊！如果你有啲咩拍攝文件嘅話，佢又唔使你上，佢又冇得你揀上傳啊咁樣，佢就 lock 死咗，只可以係個人娛樂，唔可即係冇其他商業拍攝啊嗰啲選項可以揀，就變咗好被動咯。因為嗰個申報結果呢，基本上係你申報起飛嗰一日嘅前1日先至知道究竟係失敗定係成功嘅。基本上咧，你又冇時間可以再重新申請啦。因為嗰個申請究竟唔知點樣機率先至會高啲啊？究竟我係申請得越低啊，個機會率會越高啊？咁我申請50米樓下40米嘅，咁樣會唔會嗰個成功率大啲呢？定還是我申請100米個機率會少好多嘅咁樣？咁依然冇相關嘅呢啲嘢嘅話呢，因為最主要係可以合法咁起飛。就算低啲我都冇所謂嘅，咁但係唔知呢條界線會唔會影響嗰個成功審過嘅機率啦？因為我哋啲好輕騎嘅拍攝呢，基本上就飛上去影少少幾分鐘或者10零分鐘，基本上就搞掂㗎啦。咁所以有時候無謂嘢呢啲麻煩，咁就變咗航拍就唔出得啦。咁同埋前排我上網見到有個視頻呢，有啲飛友喺度飛緊穿越機，咁有阿 Sir 咁啱經過。咁又冇事喎，就喺正佢面前經過咁樣就講咗2句，跟住就冇事啦咁樣。咁究竟嗰個執法嗰條界線係點樣定奪嘅呢？真係完全應該暫時冇咩人知㗎啦。咁但係呢，法規呢啲越嚟越嚴嘅話呢，就梗㗎啦。咁亦都講下大疆嗰方面啦。你話對大疆有冇影響呢？必然有嘅。你話影響大唔大呢？我覺得應該就影響唔係太大嘅，因為據我自己所睇到、所了解嘅呢，就係呢啲消費級嘅無人機，佢嘅銷量呢，基本上呢就唔係靠我哋職業或者後生嗰啲人嚟去購買嘅，因為我哋最多都係購買1台半台就用好耐㗎啦。邊啲會用得比較多啲呢？就係啲退休嘅老人家咯，因為佢哋有錢又有時間，咁佢哋為咗拍得靚啊，有啲新鮮感啊，佢哋係不惜工本咁買好多好靚嘅飛機嘅。咁佢對佢哋有冇影響呢？呢個就真係冇去研究過啦。咁但係佢哋嗰啲一般都係去啲風景地方啊嗰啲咯。我好少見佢哋喺城市裏邊飛嘅。咁好似我前嗰排揸一部飛機，個規管越嚟越嚴啊，所以我都冇去更新啦。可以唔係太貴整到，我就整咗佢算啦。咁我入過台新嘅，雖然係畫質方面會好好多，但係一嚟使用嘅機率極之少，二嚟就因為申請流程啊嗰啲會令到拍攝好麻煩咯，所以我就冇去更新大疆嗰啲產品嘅衝動啦。因為依家嘅申請流程咧唔算好複雜，但係佢嘅審過率咧好似唔係太高嘅啫。希望有啲更加詳細嘅相關嘅規定去規管咯，同埋禁嘅話希望可以細分啲咯。即係譬如我申請飛唔同嘅高度，咁我嘅審過率會增大或者減少咁我自然申報嘅時候，我又唔會申報得太高啊咁樣噶啦嘛。咁我申報得唔高嘅時候，
相對地對飛行嚟講都係一個安全嘅，因為畢竟依家大力推行嘅係低空經濟嘛，即係我唔明嗰個低空經濟究竟係咩低空經濟咯。但係我發現嘅所謂低空經濟呢，基本上就係依家嘅民航客機呢，就基本上飛得好低嘅，比以前係飛得好高嘅，民航客機係低咗好多嘅，所以可能呢啲就係低空經濟啩，因為我唔識啦呢啲，我就純粹根據我自己嘅日常觀察嚟得到呢個結論嘅啫。咁所以低空經濟呢，我睇上去呢就係唔係俾我哋普通民用嘅人娛樂啊嗰啲，基本上冇乜拉能嘅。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，下次有緣嘅話再詳細啲講下啦。